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溫哥樓上樓下頻道啊！今日咧嚟到 Richmond 嚟睇一間3層高嘅有冷氣嘅 townhouse， 咁跟住我鏡頭望一望啊，好嗎 ？OK 好，OK， 我哋上到2樓咧，睇下間屋嘅特色先啊！嗱，間屋咧係南北朝向嘅，即係好通透嘅，好光線好足嘅，咁就總面積大概係1424尺，前後雙車房啦，咁2020年設計入伙嘅，咁嗰陣時咧開始已經開始冷氣嘅已經Richmond 嘅 house 咧多數都冇冷氣嘅，記住啊！都舊式嘅，咁呢個 unit 個特色咧就係已經開始有中央冷氣嘅啦，所以就比較特別啲，同埋比較少見啲嘅，係啦。個客廳都大個，客廳都有成17乘13尺個面積㗎，可以哇擺梳化啊，電視櫃啊，綽綽有餘啦。咁個飯廳呢邊咧，好似面積都有成10乘10㗎呢度嚇。OK， 就算擺大飯台都冇問題嘅。廚房開放式設計，咁好大有個 island 喺度啦 ，island 都可以擺幾張就算嗰啲叫吧台凳都得嘅，等我食個早餐嗰啲冇問題嘅。咁電器咧全部都係全屋不鏽鋼電器啦，咁個牌子都幾 OK 嘅喎，Fisher and Paykel 喎 OK 喎嚇，係啊，gas 爐頭啦。咁啱我哋啲唐人煮飯啊，因為明火先係中國人最中意噶嘛，係啊。廚房過嚟呢邊咧，仲有個powder room 嘅，咁2樓嘅 powder room 方便啦，咁唔使啲 friend 過嚟好，自己平時用又好，就唔使跑上3樓個廁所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上翻3樓先，3樓有3個房喺度嘅。上到嚟右邊咧，咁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向南嘅喎，光線非常充足，咁大面積都 OK 嘅面積咁可以擺咗大嘅 king size， 加2個床頭櫃都綽綽有餘嘅，係啦，主人房有個套廁喺度啦，個套廁咧就都係向南一種有個明窗嘅喎，明窗設計係非常少見嘅嚇，係啊。個套廁咧係企缸嚟嘅，係南洋設計係啦。咁佢有個最有特色嘅就係佢有個明窗設計。我哋個主人房咧仲有個 walk-in closet 嘅，個 closet 可以擺到好多衣物係襪啊，都足夠大嘅啦，對屋企個家庭嚟講。主人房出嚟咧，另外仲有2間細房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啊，有多啲家庭成員嘅話，咁就都可以有啱嘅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左邊呢間細房啦，係啦。右邊就另一間，呢間咧，如果你人屋企家庭成員唔多嘅話，可以當係書房用都得㗎，係啊。我哋分出嚟走廊位咧，呢邊就係佢嘅洗衣機啦。洗衣機係左右兩邊設計嘅，side by side咁樣嘅，咁上面好多空間可以你整啲櫃啊、架啊，擺啲雜物又得，係啦，擺一啲平時擺啲衫摺或啲毛巾又 OK 嘅，係啊，咁對面咧就係佢個 share 廁所啦，咁share廁所係呢個 tap， 即係我哋叫浴缸設計，咁屋企嘅小朋友啊或者係有 baby 啦，仲啱啦，最適合啦，因為通常我自己屋企嘅小朋友知道啦，有呢浴缸嘅話就可以適合啲 baby 沖涼。